即係香港有時我都覺得係即係好似求其插花都變咗老師咁樣。如果你啲嘢賣得好嘅，即係你設計得好咯，設計得唔好咪你自己用下個腦咯。冇啊！香港人另歪面嘅行過我哋，記住香港人可以唔買嘢都可以傾偈嘅，唔需要另歪個面咁樣走，即係好奇怪。我覺得冇乜所謂，打個招呼。我勁低能啊！哇！因為呢度呢啲客咧，我揾翻我個 Hi，hello 阿 Ocean 翻嚟揸車，因為我唔敢揸到咁遠。我哋而家去攞花。呢個可以買嘅，呢啲咧冇 number，佢話 stock 咧，你就可以咧即刻上網，但你都係唔可以就咁拎咯。呢度就係之前大家訂咗嘅花啦，嘅花材啦，咁就已經準備好俾大家嚟攞貨嘅。點解你會開始做插花嘅咧？哇，好耐咯喎！其實由初由興趣啦，後尾咧就教啦。咁教咧，我又覺得自己唔係好夠啦。咁我就曾經去過法國嗰度進修啦。咁一路即係進修完之後咧，其實我一路都有增進自己嘅知識嘅。咁所以日本嘅文化啦，同嘅嘢我都好中意。我哋大家都係啦，應該係。咁然之後又去日本啦，咁交流啦。因為其實我都識日本嗰啲好多嘅老師嘅，我會去佢哋啲學校嗰度咧，可能會幫手做 show 啊嗰啲咁樣咯。咁所以我係其實不斷都有吸收咧，即係其實日本同埋歐洲嘅花藝咯。我哋比較係屬於係前輩少少呢啲咧，因為我哋就知道個知識要好廣泛咯。即係例如，即係我曾經遇過啲花藝老師啦，連插個殯儀花都唔識嘅。因為一個全面嘅花藝職業或者係有經驗嘅人咧，你要由人嘅出生啦，到結婚啦，到呢個嘅即係咧去世嘅時候，呢扎嘅花你全部都要識咯，係啊。咁所以我哋嚟到英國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啲人問我哋做殯儀嗰，我哋都會做嘅。咁算唔算係從頭開始喺呢度？都算從頭開始㗎，我哋退休年紀啊嘛，特別嚟到之後啦，咁普通一間嘅花檔或者花店咧，其實佢哋個技術性唔係好高嘅。你見到個個都係咧紮下個花束就算數，或者你見到一啲好好生意嗰啲 tube station 嗰啲咧，係有個檔口嘅嗰啲阿叔咧，佢哋未必識花喎，佢哋會喺歐洲，即係佢會喺荷蘭啦，荷蘭咧佢就會咧即係同啲公司訂咧包好咗一束束，有埋花紙嘅嚟嘅，襯好晒，咁佢哋就會今個星期我想訂50束喎，咁佢哋一箱箱運過嚟賣咁樣咯，現成㗎，係啊。咁其實香港咧做花嘅人咧，我覺得係幾叻嘅，因為嚟到咧樣樣都識。咁同埋我亦都聽過有啲行家咧，嚟到都會揾翻酒店啦，同埋啲會所 club house 嗰啲花嚟做，即係佢哋好容易揾到工嚟到英國之後。咁所以係香港人真係好叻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荷蘭玫瑰啦，咁同埋比較長啲嘅。咁呢個黑莓咧就都比較少啲啦，咁叫 Bad Magic。咁玫瑰咧，正常嚟講咧，即係我嚟得呢間攞咧，佢都係荷蘭嚟嘅，因為我哋呢個場係多數係歐洲嗰邊嘅花。歐洲貨。係歐洲貨。補貨完畢，而家要去俾錢啦。花材都有平有貴啦，係。好多 supermarket。係啊係啊係係。好平。係。咁其實點樣可以令到大家覺得我值得俾呢個錢買呢啲雜花咧？你會唔會發覺英國咧好得意啊？每個 weekend 咧，無論男女咧，攞住即係去超市買嘢咧，佢一定買埋束花嘅。香港就唔會啦，特別男士啦，點會 weekend 星期五買束花翻屋企啊？係咪先？咁如果你開喺一啲咧比較民生住宅區嗰啲咧，咁你開間花店你就唔可以 mark up 得高嘅。咁但係如果你開喺啲 commercial 嗰啲啦，
其實嗰啲花係會貴啲嘅。咁因為我其實我喺香港都做開比較 high end 啲客咧，如果平嗰啲花我買唔落手咯。咁所以你睇我後邊嗰啲花咧，其實我哋係買貴嗰啲花翻嚟，可能嗰個利潤冇咁高咧，我都會買啲貴嘅花翻嚟賣咯。係咪真係有分別嘅咧？即係譬如真係荷蘭嚟嘅玫瑰同埋喺肯亞嚟嘅玫瑰。係啦，其實肯亞咧有個級數嘅，咁咧最高個級咧就拼住荷蘭中等個級嘅。咁如果好短好幼嗰啲玫瑰係最平嘅，即係例如你喺啲平價嘅超市買到咧5磅有10支，嗰啲就係玫瑰之中咧最低層次即係嗰個 grade 咧係最低嗰啲咯。因為我都係喺荷蘭入貨翻嚟噶嘛，咁我 compare 過咧嗰啲價錢咧，即係我哋冇嗰啲好平咩5磅10支係完全冇嘅。譬如情人節當一個紅玫瑰咁樣啦，咁我就入嗰個靚嘅叫 Naomi 啦，咁我哋嘅批發價咧係2.5磅咯，跟住我哋批發咧要加20% VAT 嘅喎，咁所以差唔多成有時2磅幾3磅一支花咯，咁所以我冇可能賣到咧15磅嘅一打嘅玫瑰咯。咁所以就係一定花同埋所有嘢都係啦，都有分級數嘅。咁第一件事睇下佢夠唔夠長啦，成支即係成支嘅我哋叫 stem 啦，支框啦夠唔夠長啦？因為越高嘅越長嘅玫瑰咧就越貴嘅。咁同埋跟住睇下個花頭啦，個大細啦，咁同埋即係佢嗰個新鮮程度啦，啲葉啊好乾淨好靚啊，咁就係一個好嘅質素嘅玫瑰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百貨養百客啊嘛，咩都有人買嘅，咁所以唔緊要㗎，係咪先？咪插下花，咪買啲平平地嘅先咯。有冇咩辦法我哋當插一個玫瑰，去令到佢持久啲咧？係咁，首先你要買嘅時候咧，要新鮮啦。超市咪包好一束束燉喺個桶度嘅，你可以一束咁樣，你攞上嚟睇睇個腳。個腳如果你咧見到佢啡晒黑晒咧，咁就會冇咁新鮮嘅。咁你如果見到佢好新鮮啊，好靚，咁其實嗰支花基本上都新鮮。OK， 翻到嚟之後呢，你就首先去咗啲刺先，然之後就剪腳。咁如果你屋企有水喉呢嘅話呢，你可以呢攞住一紮玫瑰啦，喺個水喉嗰度咁樣沖落嚟。剪完腳之後，咁因為玫瑰呢，佢呢度入邊好似海綿咁樣嘅，全身都需要水嘅。咁你沖咗落嚟呢度都濕晒啦，咁佢咧就即刻擺翻落去嗰個水度，咁同埋玫瑰咧最好譬如好似呢支咁樣養水養到咁高會好啲咯，同埋超市好好嘅，我發覺英國超市咧佢有包營養液，呢啲咁樣你就落去你嗰個水嗰度，咁用翻支玫瑰棒咧攪翻埋啲水插落去咁 OK，咁同埋咧英國養花特別襟啊，你覺唔覺得？因為天氣好天氣啊嘛，佢唔熱啊嘛。咁我以前喺香港咧，其實2日要換一次水嘅。咁英國咧，我覺得3、4日都 OK 咯。你換咗啲水，要洗乾淨嘅花樽喎。最好咧呢度再剪腳。咁呢個浸落水噶嘛，係咪？咁你就最好就喺個水喉嗰度洗乾淨埋個腳佢，咁佢就冇咗之前嗰啲細菌黐咗喺度啊。我覺得佢擺到成10日。如果係天氣凍咧，14日我都試擺過都 OK 咯，係啊。咁英國最靚嘅玫瑰你知唔知係咩啊？本地嘅玫瑰 David Orchid 6磅一支都有批發喎。不過夏天先至有啦，因為佢嗰個長度啦，同埋花個大細係最靚嘅。頭先提到香港、英國其實喺花上面消費者嘅嗰個概念都唔同啦。係。頭先你講過香港有啲好特別嘅情人節嘅一啲例子。情人節嘅例子啊，好得意㗎，因為嗰陣時我都有鋪頭都人哋訂花啦，咁有啲男士咧，其實新聞話2束啦，我曾經有男士試過訂5束啦，即係送俾唔同嘅人啦，咁亦都會有女人訂翻俾自己啦，咁即係其實香港咧對情人節收花呢樣嘢係好緊要咯，即係 office 啊，你知唔知如果係如果禮拜日啦2月14號咧，咁花店嘅生意會少30%嘅。如果你係 weekdays 咧，你除咗避咗唔翻工咧，你基本上咧你個生意會好好多，因為有啲女仔會鬥收得多束花咯。香港就係咁樣，但係咧英國係好奇怪嘅喎，就唔興送去 office 嘅喎，就多數係啲男士咧親自嚟花店啦，夜晚收工咧買束花翻屋企啊咁樣咯。佢哋都會買好多束㗎。會買2束，知唔知點解？唔係情人。
俾女女係啦，俾自己個女女啦，咁仔仔就冇噶啦，so sorry 啊。咁佢哋就會買一束大嘅就俾自己嘅太太啦，咁跟住就可能買束細嘅就俾自己個女啦咁樣咯。一束多數係會大個束係紅玫瑰啦，咁係12支嘅。咁其他嗰啲咧可能係即係一束花有啲玫瑰就 OK 啦，送俾女女嗰啲咁樣咯。2年情人節啦喺度過咗，其實佢哋個個都會買咧，你俾束細嘅我添啦咁樣咯，咁係幾得意咯。咁呢個係我嚟到英國個情人節先知嘅，咁即係要真係住到嗰個地方先知道嗰個地方嘅文化咯。嚟咗英國之後咧，即係鬱金香好多，同埋價錢都好平啊，係咪？因為香港鬱金香就會貴少少嘅。如果想鬱金香襟咧，你就好似我咁樣咁少水就夠噶啦，見唔見到？同埋剪腳嘅時候咧，就剪平腳。如果斜腳，如果咁剪斜咗，你咪吸水個橫截面咪多咗咯。仲有，如果你揀鬱金香咧，當你喺超市買啦，我就中意買嗰啲咧。好多層花瓣嗰隻，開起嚟咧好似牡丹咁樣咁靚。如果單花瓣咧，佢有時鬱金香得5塊瓣，一撞一塊咧好核突咯。我買呢個咧係應該係40 cm 嘅，過多2日咧會變咗42-43 cm， 因為鬱金香佢呢度咧一路會生長㗎，所以有時啲人嘅話係咪點解會咁樣揼落嚟咧？其實佢呢度個花大咗啦，長咗，所以佢咪重咗，咪彎落嚟咯。你束花咧都有擺一啲市集嘛？咁會唔會擺完啲市集之後，會可以收集到或者了解到即係本地人對於花佢哋嘅要求或者喜好咧？其實我香港我唔使去企街啊，賣花咁咧，但係因為我想了解下本地嘅市場，我覺得人去到邊度，你去到一個新嘅地方，你都要適應下㗎。你去到食咖喱嘅國家，你咪食下咖喱咯，係咪先？咁我嚟到呢度，咁我想知道了解係本地嘅人啊嘛。我係收到好多呢邊人咧買花嘅知識咯。首先咧就係因為英國咧啲人好中意好 colourful 嘅花嘅，有啲熟嗰啲街坊咧，佢哋會嚟咧傾偈嘅。咁我問佢哋點解咁中意啲 colourful？因為佢係英國嘅天氣咧黑暗，特別冬天嘅時候咧，佢哋唔想入到個屋企有一紮白色嘅花，咪更加凍咯。咁如果係 colourful 嘅花，咪好 warm 咯喺度。咁所以佢哋中意插啲 colourful 嘅花喺屋企咯。所以而家你入嘅花都係啊，都有顏色㗎。因為其實以前我喺香港，我嘅嘢係好清嘅，我係改變咗咯。而家嚟到之後，咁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嘅，入鄉隨俗啊嘛，係嘛？我成日都話作為一個好嘅插花嘅人咧，你提供到個客人嘅需要，話你嘅靚，你就係成功啦。如果係靚咧，即係話我自己話靚咧，我擺喺我自己嘅屋企咯。一個鬱金香啊，咁鬱金香咧就咧，因為佢係咧同呢個咧係春天都係要少水嘅花啊嘛，咁我就通常同埋咧揀花咧，你見唔見到同一個長度嗰個花瓣咧係比較即係脆弱呢啲，我就會擺埋一齊咯，我就唔會突然之間擺啲好硬嘅嘢喺佢隔離咁樣。咁譬如咧，我咪有向日葵嘅，咁我就唔會擺個向日葵落去啦。咁所以呢個叫做花藝嘅和諧啦。佢咧就嗰啲牡，另外嗰啲叫大牡丹，呢種叫洋牡丹。你會建議幾多種花材喺一紮花度？我就冇乜所謂，不過咧，即係多花材唔緊要，最緊要係襯落去係靚同埋和諧。譬如想摘一束花咧，我驚襯到好核突，唔知點算嘅。咁首先睇咗個花瓣咧，其實呢啲都係 family 嚟㗎，同一個 family，即係大家都係咧比較係我哋叫做脆弱啲嗰啲啦。咁你可以擺埋一齊，跟住然之後，如果你真係想好穩陣嗰束花咧，係令到我唔會失敗啊咁樣，即係因為有時多花唔一定靚㗎嘛。咁你就可以買單色系列，譬如好似呢個咁樣。紅紅地嘅，即係最多係撞呢個色落去，拼一拼個系列先咯。咁你就冇咁容易出錯嘅。擺咗尤加利葉之後咧，就會貴氣啲。呢個唔使啊，呢個幾百搭，多水又得，少水又得。尤加利葉咧，英國咧好難種啊。咁咧佢多數係意大利嗰邊過嚟嘅咯，咁樣咯，係咪加咗啲靚啲？
你喺英國好多機會啦，有好多展覽可以做到啦。同時間香港有冇啲業務你都需要翻去？因為我呢2年都有翻去幫一個朋友設計啲花啦，咁佢係咁開晒會，你要翻幾時翻嚟喎？咁我咪飛翻去咁樣咯。咁即係有需要嘅時候，我都會飛翻去。咁當然要睇個 budget 夠唔夠啦，因為有機票又剩咁夠 budget 我都飛翻去嘅，冇乜錢賺都放心啦。係啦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幾好啊，唔需要完全離開，變咗個心情會係咪好啲啊？咁樣係。雖然好似冇離開過咁，係咪你願意呢？其實我個人咧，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即係我唔會咧即係話離開咗好傷心啊咁樣嗰啲。其實我都係掛住我阿媽多啲。咁因為我其他人都喺呢邊啊嘛，咁佢太老啦嚟唔到，咁我其實其他嘢冇乜嘢，因為可能我呢幾年都呢2年咧都1年都翻2次咧，所以冇乜太大話唔捨得咯，係啦。啲朋友咧？朋友有啲就好多都過咗嚟，咁有啲就翻到去就食飯啊咁樣咯，反而更加 close 咗，好似係社會氣氛要講普通話啦。你去度度都，同埋咧有一樣嘢翻香港最唔慣嘅，度度都開晒食辣嘢，因為我唔食辣嘢㗎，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呢間有咩川辣啊嗰啲咧，個感覺好似死啦！我點算啊？因為我唔食辣嘢嗰啲人嚟㗎喎，咁樣咯，係啊，但真係冇咗以前嗰種。點講呢？我唔識講啊，嗰種氣氛，同埋因為而家啲餐廳呢太早收，即係我約咗個朋友啦，其實真係9點幾想去食嘢。我哋呢由尖沙咀呢金巴利道，你知唔知行到邊度啊？行去諾士佛台呢又話幾點收啦，跟住行下呢，行翻去山林道食韓國嘢咯，係收，佢話佢收3點咯。你知唔知？跟住我朋友佢話以前邊係咁㗎。跟住坐低咗咧，佢話我哋10點半 last order 嚇，我哋10點鐘先行入嚟喎咁樣。呢樣嘢係最唔慣嘅，所有啲食肆鋪頭太早收啊。會唔會係即係感受到香港嘅經濟，或者其實對你嘅行業有冇影響？我都有聽過啲行家講咧，即係而家今年嘅情人節，因為我都有問下佢哋啦。佢哋而家咧就係香港嗰啲嘅花店要賣平嘅，就喺深圳做好咗。落嚟咁樣一束束賣俾啲客咯，咁變咗你係慳咗人工好多咯，係啦，咁同埋大陸啲花會平啲，情人節嗰個即係嗰個 order 少咗好多咯，因為我啱啱上個星期同啲花店傾電話，佢話以前我有200個 order， 今年得30個咯，好誇張啊！咁啲人咧一係就去買啲好平嘅花咯，係咪要好似你哋咁樣訂花嗰班人係咪走晒去咩英國啊、美國啊、加拿大嗰啲咧？我唔知啊，所以呢個就係應該而家香港嘅情況咯。唔係，我有幾密切關注啊，雖然我冇翻去咯。嚟咗幾耐，同埋你嘅感覺係點樣？我呢個感覺啊，呢幾個月咧最唔中意咯。我成日都唔記得咗個時間煮飯。以前咧睇天氣煮飯噶嘛，我4點鐘就去煮飯咯。而家因為咧天黑啊嘛，咁所以我而家要睇鐘啦。咁但係到咗夏天好開心啦，係咪先？跟住我9點都未煮飯咯。夏天係呢個就係 difference 啦。呢3個月嘅天氣係最唔中意，其他係好中意。即係一櫻花開嘅時候咧，就好開心喎。係咪嚟多咗煮飯咧？嚟到呢度，哇！日日煮，好慘。以前唔使煮飯噶嘛。咁都係好嘅，好轉變。哇！叻咗，我燒肉都識整啊而家。咁除咗飲食之外啦，呢一度同人或者同其他 community 係咪都好經常會接觸咧？會啊，譬如我雖然呢度係一個 studio 啦，未開到大花店啦，咁但係我哋左右隔離咧，其實都好 friend 嘅。咁譬如就算街口餐廳咧，即係我哋都會傾偈啊，跟住佢哋就會叫我攞啲花去佢嗰度賣啊咁樣。你使唔使訪問下佢啊？我 My dear Maria，please come here。佢哋就更加即係都會叫我哋擺花喺度啊，幫我哋收埋錢啊，好好咯。My dear Maria，咁間中我會帶啲香港小食俾佢哋咯，咁佢哋好開心。
咁咯，好人嘅呢度呢啲英國嗰啲開餐廳啊，或者係我啱啱遇到一啲好人啦。舊年咧其實咧我哋唔係好識啊嘛，咁咧出去買花啊嘛，跟住咧伊拉克嗰人 call 啲 friend 過嚟幫我哋買咗好多玫瑰咯。我估都估唔到你識到伊拉克嘅人咯，係普遍嚟講咧，英國人咧其實係幾好嘅，因為就算我哋即係擺 market 啦，我哋會即係大家我哋今日咧，大家都會祈求個天氣好啊。我有時賣晒啲花，我就會叫隔離拎過嚟，我幫佢買。我哋唔會同行如敵國，呢樣嘢係好好啊，大家互相幫忙咧。擺 market 咧好開心，係識到本地當地嘅人，真係呢度做花嘅人咧。咁隔離黑人嚟嘅，咁我見到佢嗰啲Dahlia 嗰個 Dahlia 大理花咧好靚啦，跟住佢俾咗一束我咯，好搞笑。佢話你成束攞去啦咁樣咯，跟住係好好咯。佢哋係其實我都中意咧，即係成行成市咯，因為其實都係考下你自己啲嘢 O 唔 OK 咯。如果你啲嘢賣得好嘅，即係你設計得好咯，設計得唔好咪你自己用下個腦咯。你嘅客戶群咧係咪多數係香港人啊？定係冇啊！香港人另歪面嘅行過我哋，記住香港人可以唔買嘢都可以傾偈嘅，唔需要另歪個面咁樣走，真係好奇怪。我覺得冇乜所謂，打個招呼。我試過喺 market 咧有啲嚟咗英國好耐嘅，嚟咗成7-8年嘅，反而佢走埋嚟傾偈咧，可能佢已經吸收到英國嘅文化咧，佢會話你哋賣花都幾好啊！喂，我知道附近有個鋪，不如你去租。我係唯一遇着呢個嚟咗即係英國嘅香港人咧，走埋嚟傾偈咯。但係多數新嚟嗰啲咧，我真係另面面好多都係，其實我想同佢 say 個 hi 咧，佢都走咗去咁樣嘅。其實唔使一定要幫襯㗎，我成日都傾下偈有咩所謂啫？係咪先？而家仲未係一個實體嘅鋪頭喺出邊。有冇呢個諗法？會啊，因為咧，其實我中意松溫啦 ，OK？ 因為咧，我覺得因為我啲嘢靚過松溫嗰啲，係咪？好有自信，我都有真係有自信。我而家揾緊松溫嘅鋪嘅，下一次嘅採訪希望你哋嚟松溫見我。